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ra，又係 Kara 話你知，咁我又趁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大提琴嘅基礎技術啦。咁點解講嚟講去都仲係講緊嗰個長弓擺落去，即係就 outside string 個角度咧？其實因為呢樣嘢真係好重要，因為應該咁樣講，如果你個基礎嗰條長弓做唔好咧，你會因為呢個長弓角度做唔好咧，而產生好多你想象唔到嘅技術問題。而呢啲技術問題咧，當中如果你係直接去解決呢個問題嘅時候，係解決唔到嘅，因為嗰個原因咧，其實就喺條長弓嘅角度度產生嘅。例如你會聽到好多雜音啦，你去唔到一個穩定嘅 contact point 度拉琴啦，無端走咗去第二度啦。咁你想拉翻隻手上嚟，或者拉翻隻手落去咧，其實一路都做唔到，係咪？咁其實個原因咧，係因為你個角度都仲未好，所以你用個角度係錯嘅話咧，你會產生即係你頭先講嗰啲係啲基礎你睇得到嘅問題。咁當然仲有你聲音判斷唔到究竟係乜嘢。更加唔好講你即係喺一個你想拉音樂啦，因為你做句嘅話，你做音樂嘅話，除咗拉啱個音準、拉啱個聲音，你仲想拉唔同嘅音色噶嘛？咁如果你個角度係唔啱，其實真係好難行去嗰啲層次嘅練習裏邊嘅。咁所以翻嚟個根部先，係啦，即係好似呢棵植物咧，如果你上高有時，你無論剪佢又好，淋一啲即係點啊，你杜蟲又好，俾佢淋水啊、曬太陽都好，佢條根你始終都係要保護好。咁佢裏邊生得，佢個根生得越深咧，佢個植物就越健康，可以咁樣講。咁所以咧，長弓真係好重要。咁所以咧，之前講呢兩個角度咧，我覺得講還講，但係到學生練習嘅時候，其實係有難度嘅。咁主要個難度咧，就係我發現其中一個難度，我今日想講咧就係係個視覺令到你擾亂咗。咁好多人練琴咧，真係唔放心自己拉成點，成日都用眼睇，唔係睇呢度就睇呢度。唔講左邊先，我哋先今日講翻右邊。咁就係如果你去睇嘅時候咧，你會以自己軸心咧去思想呢支弓嘅角度。咁就通常啲人絲線就係點解會衰呢樣嘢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拉呢邊嘅話咧，你把弓根去開始拉，你會覺得哇，點會走咗去咁遠嘅？你會驚啊嘛，係啦，你就想收翻佢埋嚟啦。上次個堂亦都講過，係咪啊？咁呢啲咁嘅嘢咧，都係因為你嗰個認知啊，對支弓嗰個角度嘅認知係以自己做軸心去思考。咁如果你以條線做軸心去諗咧，咁件事咧就客觀好多啦。咁你就會真係喂，咁真係喺呢度先至係90度喎，好冇？咁 A 線你都會容易啲用呢個方法去諗啦。咁你可以想像咧，條琴線咧係一條延長咧，一路去到南極、北極咁樣，北極、南極係啦，兩端嘅直線。咁你支弓咧亦都係無限咁伸延。咁所以其實你喐少少咧，你會考慮到其實係好大嘅動作嚟㗎。咁你可以去感應一下，想像一下。係啦，即係感覺下個空間。當你喐一支弓，唔係喐緊你點嗰個位，係成支弓嘅角度嘅移動，成個空間會發生咩事？咁你會比較容易開始咧，唔好太靠個視覺啦去拉琴。咁除咗咧呢個角度之外咧，就係呢一個角度咧，大家亦都要認真考慮下嘅。4條線咧個過線角度咧。好多時候，因為一去到 outside 咧，哇有地方去，嗱聲去多啲，因為好驚撞到中間啲線。咁側間你冇得走啊嘛，即係中間你冇得走，咁你就會唯有喺嗰個幅度裏邊轉線啦。但係喺 outside string 嘅時候咧，有地方去咧，大家好似係無限量咁去。咁呢件事當然係絕對唔好啦，因為如果你過線4條線 outside 兩個空間特別大。中間又特別細，其實咧人係好容易記得某一啲幅度嘅動作嘅，即係人體啊。如果你去呢邊走好遠咧，你去落 G 線由 C 上 G 嘅時候咧，你好容易一樣碌咁多，咁你唔小心就已經飛咗去 D 線。咁所以點解有啲真係初學嘅同學呢邊因為走太遠，根本就去唔到隔離條線，就已經走到好遠咁樣樣。咁4條線嘅幅度過線咧，最好係一模一樣，即係話咧你一離開咧前邊條線咧。你就已經 landing 下一條線，你唔好再喐啦。如果你係行一條 parallel 嘅線，你係唔會揩到，就永遠都唔會揩到嘅，係咪？你喺度彈直線啊，你咪一路拉一路突然間轉線。你要呢個角度一定要處理好咯。拉橫弓嘅時候，咁今日唔係講呢個 point，今日先講咧，就係你過線個幅度有幾大先，係啦，幅度有幾大啦。當你移好呢個角度之後咧，你嘅線係可以拉直線嘅，你會喺同一點度拉，你唔好周圍走。係啊，你會喺同一點度拉。如果你想周圍走，咁就會變成咁啦。但係你唔想周圍走嘅話，應該係咁。
跟住就係咧，你練嘅時候咧，你留意下你擺呢條線去到勾沙嘅時候，個線嚟到呢度就收手啦，唔使真係揩走咁遠啦，好冇？咁呢啲咧，你哋喺練琴嘅時候，即係除咗專心睇你哋嘅琴譜，一路數拍子拉啱音準，真係要留意下你個右手係做緊咩嘢咯。咁呢啲係真係好 core 嘅一啲大提琴。一啲概念或者技術概念，你哋唔可以忽略㗎，知唔知？咁啊，我希望今集就可以幫到你哋喺練習上有多啲嘅諗法啦，喺呢個即係練習角度上高。咁另外就係有啲咩問題留言話我聽啦，咁啊分享多啲啦。咁如果你未諗清楚你究竟應該要問啲乜嘢，你都可以留言㗎。咁我試下幫你分析一下，究竟其實你而家個問題點喺邊？因為好似頭先咁問題咧，有好多可能你會見到一啲係結果啊，即係你可能係一個初級嘅原因，跟住咧即係一啲 core 嘅原因引申出嚟嘅結果。咁你可能見到個結果唔緊要㗎，你講出嚟啦。咁我試下同你揾翻條根究竟喺邊度，幫你梳理下啲問題，睇下幫唔幫到你。